哇，我好渴啊！有冇人有杯嘢飲啊？天時地凍就應該飲暖嘢㗎啦，但係呢個嘢凍嘅喎，唔保溫嘅喎，哇，甩色嘅喎，哇，點解人哋真係有個用到嘅杯啊？不如你試下用呢個杯啦，呢個杯唔單止唔會甩色，仲可以保到溫㗎。呢個保溫樽用咗真空隔熱嘅技術，令到你嘅嘢飲隨時隨刻都可以保持最適合嘅溫度。用咗高品質嘅不鏽鋼製成，400毫升嘅容量令到呢個樽可以好方便咁隨身攜帶，仲唔會甩色添。希望通過呢個產品可以令大家更願意為減少廢物出一分力，製造一個減少廢物污染嘅未來。呢個樽裏面嗰啲嘢都真係暖喎，都唔甩色添。咦，同學又係用呢一個 SJC Nota 嘅杯啊？咦，都好新潮喎，呢個又係咩嚟㗎？我哋注意到香港嘅走塑文化趨勢，大部分嘅食肆都停止供應塑膠飲管，我哋就諗到整呢一個配埋飲管嘅樽，俾大家倒你哋嘅飲品入去。雖然呢一個樽冇咗隔熱嘅功能，但係外觀精緻，容量都加大咗到600毫升，適合成日要飲水嘅運動員、健身愛好人士等等。唔單止係樽啊，我哋嘅 SJC Nota Company 而家喺度籌備緊一個原創嘅卡 game，裡面嘅人物角色卡全部都係純手繪，玩法都同市面上嘅卡 game大相徑庭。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呢一個獨一無二嘅 product。喂，呢啲咁精緻嘅，喺邊度可以買到咧？呢啲水樽可以喺 SJC Nota Store 嗰度買到。HSBC 乘 JA 青年創業體驗計劃創意市集，依家創夢闖未來。3月7號同8號約埋朋友仔一齊嚟啟德零售館1及2支持我哋嘅自家設計，到時見。